Hello， 欢迎来到我们的细细路三点钟，阿爸阿妈松一松，呼！好，今天呢到回我 JC 叔叔呢去跟大家呢去讲下古仔啦。今天呢讲的古仔呢就是这一本。这样先看到个样子。是啦。这本书的书名呢就叫做我是独特的。先讲呢古仔之前呢都跟大家呢讲下 JC 叔叔的一样嘢先。咁呢 ,JC 叔叔呢其中呢有样嘢呢啲牙齿里面呢有一隻呢爆牙喺度嘅。咁呢有好多时候呢啲朋友呢见到呢 JC 叔叔呢去讲嘢嘅时候呢就会话点解你会有一隻爆牙㗎。这个爆牙呢可能呢就係属于我嘅特点啦。唔知小朋友你哋会唔会有自己一个嘅特别嘅特点嘅呢？可能係我特别会高啲啦，我会特别低啲啦，又或者我笑起上嚟呢又会有个酒粒啦。每个小朋友呢都会有呢佢自己嘅特点嘅。不如我哋睇一睇今日嘅主角究竟佢自己又会有啲咩特点啦。好，今日讲嘅故事呢就係我是独特的。文字係由深绘都写嘅，图片就係由杉山佳奈代去绘画嘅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，他就叫大头仔。究竟他发生什么事呢？哇，一开个绘本呢有很多不同的人样在这里，不知道又有什么的关系呢？一开始我们就看到呢大头仔就会讲一件事，他就会说我呢有一个哥哥，有一个妹妹，而呢在我们三个人里面呢只是得我的右边面那里有一个酒窝、哦、是啦，又或者呢平时我们会叫这个叫酒粒啊，这样。因为呢我有一个酒粒，令到我呢觉得呢这件事呢都有少少开心。啊，哥哥呢又会讲咯、哦。我个细佬呢佢叫做杨他。不过我哋多数都会叫佢大头仔嘅。咁佢呢的确呢都喺个面上面有一个酒粒嘅。你睇下当佢一笑嘅时候佢个酒粒就会出嚟㗎啦。但係佢一生气一嬲嘅时候个酒粒就唔见咗啦。我家有爸爸、妈妈、哥哥同埋妹妹，我一共呢有四个屋企人，不过喺五个人当中就成日呢得我呢係会成日俾蚊针㗎。呢一件事呢都令我呢有少少伤脑筋啊。哎呀，而家媽媽咧都講啊，冇錯啊，大頭仔咧真係咧好容易咧俾蚊針噶。你睇下佢啊，佢啊，舊年啊夏天去祭典嘅時候啊，就俾人啊針咗五個腫紅腫嘅地方啦。而啊去海灘嗰陣時候就俾人針咗七次添。有一次佢晚上去露营嘅时候，甚至呢俾人针咗13个蚊弓啊。蚊弓呢即係话呢其实係俾蚊针到嘅地方我哋会红色一点点嘅部分。你睇下。大头仔真係呢针咗好多次喎、啊。大头仔又讲啦，我呢有6个好朋友。其中2个是女仔。咦，不是喔、哦、是有4个女仔喔、哦。然后有2个是男仔。但是在我们7个里面只是得我识得倒立咋。这件事呢令到我呢又觉得自己有啲叻咁样样咯。妹妹佢就话啦，哎呀大头仔啊佢好叻啊，懂得去倒立㗎。佢
佢咧倒立嘅時候咧，好似咧用腳咁樣行，好快好快咁樣走嘅。佢甚至咧可以咧一度咧行住咁樣走都得嘅，倒立咁樣走都冇問題。唔理你去到邊度，佢都可以咧行嚟行去，但係佢係用隻手嚟行嘅。不過咧，有陣時咧，佢都會跌親嘅。我咧係有24個同學，其中咧有6個同我感情好好，有16個咧同我感情就普通啦，有2個咧同我咧就夾唔嚟嘅。不過喺呢25個人入邊，淨係得我冇明星嘅簽名啫。我都覺得有啲啲傷心啊。係喎，全部人都有簽名㗎喎。哦，淨係得大頭仔冇添。發生咩事呢？係呀，我個有個親戚啊，雖然呢佢就唔係一個好出名嘅歌星，不過呢佢呢送咗呢我哋班上面嘅人呢，每個人呢都會送咗個簽名俾佢呀。不過大頭仔嗰日請假真係可惜啦，佢攞唔到。啊，我唔記得同你講啊，其實呢我仲有多一個明星嘅簽名啊，我有個唔係太出名嘅女演員簽咗個名俾我囉，你睇下。好多人，好多人，好多人，發生咩事呢？大頭仔就話啦：我嘅學校裡面有452個學生，有一年級嘅有69個，二年級嘅有75個，三年級有72個，四年級有79個，五年級嘅有76個，六年級嘅有81人。喺452人當中，只有我喺運動會嘅閉幕式上面，因為貧血暈低咗。呢件事都真係好丟臉啊。哇，跟住校長呢就講啦，其實呢我都呢都一樣咁丟臉㗎，都係因為我講嘢太耐啦。如果呢我早一啲呢俾人打斷咗，唔會再不停講不停講不停講嘅話呢，咁同學就應該就唔會呢暈低咗㗎啦。你想唔想知我嗰日講乜嘢？我就係講啦，大家一定要出盡全力啊，堅持到最後一刻，大家呢嘅身影呢都煥發住一個好犀利嘅神采，無論係點都唔可以散漫嘅，一切都要靠呢種鬥志先可以繼續去啊！俾我講埋先，俾我講埋先，俾我講埋先。呢一個係大頭仔住嘅鎮。我呢個鎮咧都幾熱鬧噶，有啲人就負責賣蛋糕，有啲人就係負責開超市嘅，又有郵差啦。你睇下小興個媽媽都喺度啊！喺個鎮上面，其實咧，真係啲人多到咧數都數唔完啊！不過喺數唔完嘅人嗰度，我咧啱啱住喺隔離嘅鄰居咧有一隻叫做哈比，佢咧就對我特別好，佢咧好犀利㗎，見到我咧都唔會吠嘅。你睇下我哋玩得幾開心。其實咧佢唔對我吠，我都覺得有少少不可思議啊！隔離個姨姨就話啦：啊，係啊，冇錯啊，冇錯啊，哈比咧係一隻好惡好惡嘅狗，而且咧佢嘅性情好古怪噶，掂都掂唔到噶，唔俾我哋掂噶。但係咧，哈比咧又同咧隔離阿大頭仔咧又好鬼親噶喎。可能咧因為大頭仔咧都會分啲點心俾佢食啦。果然係咧。雞比打狗，打狗狗咧真係牙較軟啦，令到咧狗狗咧可以咧聽阿大頭仔講。哇！原來咧呢個世界上面咧真係有好多好多唔同嘅人㗎。
不過呢，在兄弟姊妹當中，只有我呢才有酒粒的。在家人裡面，只有我呢是經常會被蚊針。而在好朋友裡面，只是我懂得可以倒立。在班上面，只有我一個呢沒有明星簽名而已。而呢，在學校裡面，只有我呢是因為呢貧血而暈低了。而在這個鎮上面呢，只有我呢是不會被隔離的蝦比廢我的啫。啊，只是呢得我呢是咁獨一無二，真係了不起啦。我真係叻叻豬啦。喂，咪住先，咪住先。我哋睇下先。咦，萬一喺呢個好大好大嘅地球上面，在某個地方有一個人 ，Hello， 你好啊，我是印度人，我叫做優泰，我的名字亦都係叫做大頭仔。在我的兄弟姊妹裏面，只係得我有酒粒，又會在屋企人裏面，只係得我會俾蚊針，亦都喺好朋友裏面，只係識得。只是得我識得到啦，在班上面只是得我沒有擁有明星的簽名，在學校裡面只有我因為貧血而暈低了，亦都在個鎮上面只有我不會被隔離那隻蝦比廢，但是在印度只有我一個人是討厭吃咖喱。呢、这個就係優泰啦，咦個樣咁熟口面嘅，呢、这個大頭仔話，原來你唔中意食咖喱噶，咁實在太可惜啦。一個係唔中意食，但係另一個就好中意食啊。早晨啊！太陽從城鎮那邊開始升起，晚上太陽就在城鎮的另一邊落下。當我睜開雙眼，吃早餐、刷牙、做好多好多的事，然後吃晚餐、刷牙，然後閉上雙眼再去睡覺。在這一天的當中面呢，我呢都還要去發現呢，其實只有我才有獨一無二的特點，這個就是我啦。今天的繪本我是獨特的就去到這裡啦。好，今天的繪本呢就會講到這裡啦。個故事裡面呢發講緊啲乜嘢呢？我估係講緊呢，其實呢每個細細路呢都有自己一個獨特嘅地方，可能呢呢一個獨特嘅地方呢淨係得你先至有嘅。每個人可能都唔同，每個人都可能有長處，每個人都可能有短處，呢一樣嘢冇話好定唔好嘅，可能呢就只係一個獨特嘅地方啫。我哋呢都可以好好珍惜自己獨特嘅地方啊。今日嘅挑戰咧，我哋會講兩條問題。第一條嘅選擇題咧，就係咧大頭仔佢喺最尾，佢最中意食嘅究竟係啲乜嘢咧 ？A 羅宋湯 ，B 麵包 ，C 咖喱。識答嘅小朋友就可以咧喺我哋今集下面嘅 Google Form 裏面答啱問題。咁如果咧答啱咗個問題之後，咁你就可以咧寫好曬嗰個 Google Form 交嚟俾我哋，咁我哋咧就會揀兩位嘅細細路，佢哋就會獲得咧繪本一本，或者係咧 restore 50蚊嘅現金券。截止日期就會係今日播出之後5日之內晚上嘅12點就會完結噶啦。咁除咗頭先第一條問題之外，我咧都想咧知道一下咧，細細路究竟你最獨特嘅地方又係啲乜嘢咧？不如你都話聲俾我哋知啊，等我哋了解一下你啊！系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同大头仔咧嘅时间都差唔多啦，我哋咧听日嘅同样时间再见啦。好多谢大家咧收睇我哋嘅今日嘅细细路3點阿爸阿妈送嘅送 ，push。好啦，
聽日見，拜拜。